說再過幾天禮拜日又末日了，恐慌是最緊熱潮。悄悄在你耳邊小說，今次沒救了，勇敢的繼續無聊。儘管你我縱消散似輕肩，孩子般去坐秋千，難理亂世發展，原諒那等不到的蛻變。這末世的通告，人活到今天聽無數。若世界將失控，播着倒數跟你漫舞，偷偷的禱告，自我今天躺在你身邊，就算太多不可兌現，外界喧嘩，我用你窩風沙，聽着你心跳，輕飄像雨花。若末日會降臨，沒記掛，陪着你觀賞風中敗瓦。And if Sunday never comes, I don't care all that much. But if Sunday never comes, just wanna spend today in love. 聽說再過幾天世界又陷入大戰，無奈是每段預言，悄悄在你耳邊訴說，感到倦透了，唯獨望你不會厭。儘管你我縱消散似輕肩，孩子般去坐秋千，懶理亂世發展，知啦，原諒那等不到的蛻變。告別某些未來，留白這刻給你憐愛。若世界將失控，試着去呼吸這淨土，可不可自我今天躺在你身邊？就算太多不可兌現，外界喧嘩，我用你窩風沙，聽着你心跳，不羈像野花。若末日會降臨，沒記掛，陪着你觀賞風中敗瓦。And if Sunday never comes, I don't care all that much. But if Sunday never comes,若巨浪將掩蓋，別挽救，床上放鬆一起歡笑就夠。若注定某日會被帶走，此刻讓我真的擁有。And if Sunday never comes, just wanna spend today in love. But if Sunday ever comes, 遇上地荒廢這白晝。Thank you，Thank Thank you，唔該晒 Joyce，好正啊，好好聽完聽咧，我啊！入咗去個 mood 咧，係覺得聽日已經係 weekend 咯，唔使翻工嘅感覺。但呢首歌咧就你曲詞都係一手包辦啦。冇乜其他技能啊。點解會諗到呢個即係喺末世啊、喺混亂入邊都有一種幸福感嘅呢種 idea 咧？大家記唔記得1年前有個日本地震世界末日預言？係嗰時聽到就有啲驚啦。個個都唔敢去日本旅行係啦啦。，咁但係咁啱就話會係禮拜六震，咁我就約咗朋友禮拜日飲咖啡，咁我哋就恥笑話sorry 咯，如果世界末日聽日嚟唔到啦，咁但係如果新地如常來臨就到時見啦咁。係，即係面對一啲恐慌啊、末日，其實都可以好 chill、好樂觀去面對。係，同埋做啲最無聊同最中意嘅人最開心嘅時間已經好夠。OK，咁講起開心嘅嘢咧，我知道咧 Joyce 陣間咧會 join 埋我哋嘅觀眾咧一齊玩遊戲嘅喎。不過玩遊戲之前咧，好似仲有一啲嘢嘅喎。係，交俾子峰。
好啦，咁啊，家庭觀眾咧就留意啦，因為今晚嘅第二題 Jackpot 問題嚟咯喎，聽住啦。今集歌手嘉賓係邊個咧 ？A. Joycelyn B. Evelyn，C. Marilyn，D. Caroline。ViuTV 會員咧就記得喺10分鐘之內咧掃 QR code 啦，去答 Jackpot 問題嘅累積分數，答翻最快又最多嘅朋友咧就有機會啊，可以喺星期5晚就上到嚟現場呢度咧玩 Jackpot 遊戲。記唔記得我哋講過㗎？今晚即係呢個今個星期咧呢個 Jackpot 遊戲累積獎金已經去到7萬蚊啦！係啊，咁啊記住啦，咁啊參加者咧就必須年滿啦18歲，並且咧就持有有效嘅香港永久居民身份證。咁啊遊戲詳情同埋條款咧就可以瀏覽 Viu.tv 嘅。好，唔該晒子峰，又嚟到我哋星期3啦，最後一個啦，同 fans 福利有關嘅環節啦。但我哋今次呢一個咧頂級較量咧玩嘅咧都係一樣咁樣嘅遊戲啦，好簡單嘅啫。大家只要將個波頂入個籃度啦，相應嘅分數就有相應嘅獎勵，就係咁樣樣，就好 chill 嘅我哋呢度。其實的神最好嘅獎勵唔係我哋嘅獎品，係可以 fans 同偶像一齊玩呢個遊戲啊！冇錯啦，不如介紹下先啦，介紹下自己先啦。Hello， 我係 Kelly。Kelly 你好。好。 Hello， 我係Gia。好聽到，可唔可以講多次啊？你個名係 Georgia。就咁 Gia，sorry， 係 Kai 嘅 fans 啦，咁亦都呢邊咧就係 Kelly 就係 Joycelyn 嘅 fans 啦。冇錯啦，好啦，咁陣間咧兩位咧只要答我一條簡單嘅問題咧，我哋就可以玩遊戲㗎啦。今日在場嘅一位藝人嘅名字，你只要講咗出嚟俾我哋聽咧就可以㗎啦。係 Kelly 先。Joycelyn 啊。耶！好 Gia 咧？阿 Kai 張嘉文。哇！犀利！好，咁我哋即刻可以開始玩遊戲啦吧。係。好，咁呢個頂級較量咧，我哋就兩組啦，就 Joycelyn 呢邊先啦。每人咧有3球嘅機會嘅，根據你入球嘅次數，佢可以得到我哋相應嘅獎品啊！係。多謝 Brian 頭先教我。教咗你㗎，係啊。 Ready， 我而家好 ready。OK，雖然人生第2次你唔好賴我，陣間 OK 嘅，信心。嚟。哇！入咗一球啦！好，仲有2個機會。冇所謂，梅花間竹都可以。到 Kelly 啊 ，Kelly 啊。唔驚，唔使驚。哇！兩球。咁犀利，好，繼續，係啦。仲有4球嘅機會，本來仲有2球啊。哇3球。哇！喂，你哋第一次玩咁犀利嘅？做妹。佢哋頭先話做冇驚啊，好勁，仲有1球，每人仲有1球嘅。OK。咁我幫你炮一個。我唔使玩啦，唔使玩阿佳嗰邊，冇晒信心，加油！哎呀，爭少少唔緊要。後邊哇！好犀利啊！佢哋一共咧係入咗5球嘅，冇錯。咁樣可以得到咧就係我哋嘅 ViuTV 嘅吉祥物啊！就係講呢個碗啊，係啊，吉祥物，我哋嘅生氣公仔，耶！咁啊 Joycelyn 可以啦，送俾 Kelly。下次補俾你，補俾你，我送俾 Kelly 嘅 OK。好，咁啊到阿 Kai 你哋咯喎。